好啦，呢一個部分咧就講下我哋呢一個嘅活動咧，要點樣去放翻我哋嘅 Google Site 同埋 Google Drive 嗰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喺有用工具咧，上次咧已經新增咗一個叫做電子白板嘅啦。咁今次咧就好似上次咁樣，撳翻頁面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喺有用工具下邊咧，我哋開多一個新增頁面，咁就叫做新程式 AI，咁你可以打啦，或者叫做 copy 落去。咁你如果去開咗之後咧，你會發現同其他嘅平台咧，你可以拉翻入去有用工具下邊嘅。咁呢啲擺位咧，你哋自己都可以去移動啦。最主要就係睇下係咪有用工具下邊開一版新程式 AI。點樣去檢查咧？就係有用工具下邊呢度有個箭嘴嘅。咁你撳一下咧，就可以揀到呢一個嘅頁面。咁接住落嚟咧，頭先我哋運用到 ChatGPT 咧，咁已經打咗一啲嘅答案啦。咁跟住我哋就開翻我哋嘅 ChatGPT，然後你會見到，咦，乜都冇喎。咁咧，我哋可以點做咧？就係撳呢一個嘅 History，撳一下，撳眼仔。咁呢度有我哋嘅廣告啦，亦都咧上面有一啲嘅內容嘅，咁你就可以去 copy 翻落去，跟住咧就可以喺呢一度文字。咁當你 copy 咗之後咧，喺格式上面咧，你可以去自己處理翻嘅，例如執翻靚佢啦，或者你唔想要呢一啲嘅星號咧，咁你哋自己可以自行 delete 翻啦。或者有啲同學話，哦，我想將佢嗰個嘅標題咧變做粗體得唔得咧？咁你就可以自行調整，或者聰明嘅你哋咧可以咧去寫一啲 prompt 咧，叫 AI 咧去幫你嘅。咁呢個咧其實就係去回應翻呢一條提問啦。咁留意啦，咁其實呢一度咧其實就係一個嘅ChatGPT 嘅回應啦。咁請你哋咧記得寫翻嗰個嘅提問落去啦。咁可以用粗體同埋咧underline，跟住咧先再去回答嘅，咁樣咧就會更加整齊一啲。咁跟住啦，我哋文字嘅部分咧已經完成咗啦。好啦，頭先咧我哋亦都將文字變做語音啦。咁有一個 MP3 檔下載咗咧，咁你可以點樣去做咧？咁就係開翻你嗰個嘅tutorial 嘅 folder 咯，撳新增，跟住上載檔案，揀翻你嗰個 audio，記得咧將你嗰個嘅語音咧要將佢改名叫做 audio，上載。跟住咧，你可以去翻導修嘅頁面檢查清楚咧，咁樣就已經完成咗呢一個嘅部分啦。記得要上載翻喺我哋嘅 Google Drive 嘅 Tutorial Folder 入邊，咁同埋咧檢查翻有用工具下邊開咗一個子頁叫做新程式 AI，寫翻嗰條題目，然之後係 ChatGPT copy 翻嗰個內容，咁樣就完成咗活動一呢一個嘅部分啦。